第19條 Geometry 嘅題目，題目就話三角形 PQR 咧係一隻直角三角形嚟㗎，而嗰隻90度角咧就係 angle QPR 嘅。咁另外啦，仲有一啲資訊話咗俾我哋知嘅喎，就係話 QR 嘅長度就係 P 啦，PR 嘅長度就係 Q。而 angle PQR 咧就係 theta 個噃，大街 S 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嘅面積啦。題目就係想知 A、B、C、D 四個答案邊個係正確嘅啫。嗰四個答案嚟講咧，都係講緊 S 等於啲乜個噃。咁其實即係叫我哋計翻呢一個直角三角形個面積嘅啫。好啦，咁第一步嚟講咧，當然就係要畫翻嗰隻直角三角形先啦。咁我咧就隨便咧就畫咗隻直角三角形出嚟先。大概係咁嘅模樣啦。咁隻90度角就喺呢一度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係對翻啱嗰啲嘅 PQR 嗰三點嘅 vertex 咯噃。嗱，我哋會知道嘅就係話隻90度角嚟講咧係 angle QPR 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即係話咗俾我哋知，隻直角咧就喺 P 點呢一個嘅位置㗎。咁所以啦，喺直角嗰度嗰個嘅 vertex 嚟講咧就係 P 嚟㗎咯噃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剩翻 Q 同 R 應該喺邊個位置啊？咁其實咧就冇乜所謂㗎。我咧就 set Q 喺上面 ，R 喺下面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會做到啦。angle QPR 嚟講咧係一隻90度角咯噃。就算啦 Q 同 R 調轉咗都冇所謂㗎，即係話啦，上面係 R， 下面係 Q 咧一樣得㗎。我哋依然都會做到 angle QPR 嚟講咧係90度角嘅。呢一度我示範 Q 喺上面 ，R 喺下面啦。咁但係記住啦，個 P 嚟講咧一定要係喺90度角個 vertex 嗰度㗎嚇，呢一個咧係冇得亂咁擺㗎噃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哋係 mark 翻題目嘅資料咯喎。QR 嘅長度就係 P 啦，咁即係話呢一個長度就係 P 啦。跟住 PR 係 Q 嘅話，即係話呢一度係 Q咯噃。跟住啦，剩翻嗰隻 angle PQR 就係 theta 啦。angle PQR 就係講緊呢一隻角嚟嘅，咁所以啦，呢一隻角係 theta 咯噃。好啦，mark 低晒題目嘅資料之後咧，我哋就睇睇點樣揾呢個三角形嘅面積啦。嗱，呢一個三角形係直角三角形嚟㗎嘛，咁所以啦，好容易就可以利用底乘高除二咧，就揾到個三角形面積㗎啦，啱唔啱先？因為啦，個底咧就好明顯就係 PR 啦，個高就係 PQ 㗎啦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個 S 嚟講咧，其實就會係等於 PR 啦，就會係乘以 PQ 啦，然之後咧就會係除二嘅咯噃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啦，將題目俾我哋嘅長度代翻落去，應該就會計到答案啦。咁就會係等於乜嘢啊？PR 嘅長度就係細階 Q 啦，咁跟住啦就乘 PQ 嘅長度係呢一條嚟㗎。咦？呢條長度題目冇俾我哋嘅喎，咁即係話我哋揾呢個 S 之前咧，我哋係要計咗 PQ 嘅長度出嚟先㗎。咁呢個 PQ 嘅長度點樣揾啊？當然係要留意翻呢個圖啦。咁呢個圖直角三角形嚟㗎。咁其中兩條邊我哋已經知道咗啦，再加埋我哋擁有一隻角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其實可以咧有兩個方法咧係計到 PQ 出嚟㗎。一係就用 sin cosine tangent 嘅方法，一係咧就用畢氏定理嘅方法。咁究竟用邊款方法咧？咁我哋咧就要留意嗰四個答案啦。我哋會見到啦，其實嗰四個答案入邊有三個咧都涉及到啦 sin cosine tangent 㗎。再加上啦，如果我哋係用畢氏定理計嘅話，應該會涉及到啲咩啊？就係一啲嘅二次方啦，同埋一啲嘅開方號㗎嘛。咁嗰四個答案都冇㗎噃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好肯定咧，就一定係用 sin cosine tangent 嘅方法咧，係去計我哋 PQ 嘅長度㗎咯噃。咁但係啦，用 sin cosine 定係 tangent 咧？點樣去判斷啊？咁其實我哋都係睇翻嗰四個答案。我哋嗰四個答案嚟講咧，都會涉及到 P 啦。同埋 Q 嘅噃，嗱而家我哋咧就有 Q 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仲有個1/2喺度啦，咁我哋而家有1/2 Q 啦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四個答案嚟講，除咗1/2 Q 之外，就一定係有P 喺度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啦，我哋一定係要咩啊？涉及到條斜邊喺度。咁而我哋目標要揾嘅嗰個邊長嚟講咧，就係鄰邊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到咩啊？
cosine theta 咯噃，因為 cosine theta 嚟講咧就係鄰邊除斜邊啦，咁所以咧就會係我哋嘅 PQ 啦，除以我哋條斜邊啊，咁咧就會係我哋嘅細階 P 嚟㗎。咁所以啦 ，PQ 嘅長度嚟講咧就係細階 P 乘 cosine theta 咯噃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P cosine theta 換咗落去呢一個 PQ 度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有1/2乘細階 Q 乘以 P cosine theta 咯噃。咁其實啊，咪即係我哋嘅1/2啦，PQ cosine theta 咯。咁所以啦，正確答案嚟講咧，咪就係 C cat 咯。